餓狼傳說係 OK。我唔知你最近有冇跟開啦，同大家提起個 boxing 嗰個 trailer 嘅，係啦，咁啊而家 show 俾大家，咁啊睇下 show 俾大家睇。咁啊黐線嘅地方係咩咧？其實，即係你會覺得其實咁講啦，我作為一個 SNK fans 咧，我係擔心嘅。其實你會覺得哇，你隻 game 就好啦，大堆頭又超級多明星出嚟做 show 做成咁樣，實好賣得啦咁樣。你哋有冇乜覺得啦？而家睇你啲廣告，唔知喎，真係唔係好清楚。但係佢個宣傳聲勢係幾即係好大嘅，呢一排都係揾到咁多名人。我覺得咁樣嘅，佢哋啲 marketing 係叻過鐵拳。班人咧呢個可以再講，睇咗呢個先啦。嗱咁啊揾咗 iShowSpeed 啦，咁樣個美國最出名嘅 travel 嘅 streamer 啦，係啊 iShowSpeed 啊，冇錯啊。呢個意志好啊，個樣，即係佢又唔介意啊，出個角色你或者真人你咪係咪打柒嗰啲餓狼嗰啲角色咯咁樣。因為其實你徒手去練爆隻蛋係好難嘅，係即係單手咁練啊。跟住嗰個導遊原來係 Terminator，傑斯上身啊！個傑斯係個傑斯嚟嘅喎，跟住呢個 Matrix 啊，係啊 Matrix 喺度好出名，即係有啲 Matrix 嘅橋喺裏邊係。即係直情係將我覺得係將啲咩 retro 嘢80、90年代嗰啲嘢擺埋一堆咯。笑咗，係啦，啱啱個 Terry 嚟啊！係啊，冇錯啊，冇錯啊。係 Matrix 嘅，我覺得佢主要呢個似啊，呢個似啊，呢個似，呢個係 Matrix 嗰啲嗰啲 cut 線啊，啲電。咁其實呢一個廣告係賣緊咩嘅咧？佢哋就係賣緊4月26號定27號咧，喺 London 咧就有呢個喺26號咧就會 London 打一場拳賽咁樣嘅。喺 London 嗰度咧，直情租咗一紮巴士咧，成個版嘅咁樣。嗰種叫咩 red 草味啊，我哋好聽啲叫 red 草咯，係啦，咁啊幾靚嘅架巴士係冇錯，即係好大嗰個地鐵站，咁啊喺度行嚟行去咁樣嘅，咁啊隻 game 24號出啦，咁啊又宣傳埋個拳賽啦咁樣嘅，咁啊其實仲有一個嘅喎，你知啦，佢哋整咗隻 DJ 角色啊嘛，同埋C 朗 cosplay， 同埋 C 朗係有一個。你哋熟啊？你識嗰條友㗎？即係架拉黐沙佛陀啊！頭先 chat 嗰度都講咗好多 concern，我哋 game 迷啦。嗱，第一嗱真人咧要請上去咧，其實你要請埋嗰個人嘅過去。其實小田泰之咧，即係創作總監啦，主理餓狼系列嗰個 director 啦。佢成日喺度講話想請 Michael Jackson，即係幫佢整隻 game 擺落去餓狼啊或者拳王度啊，點都好嘅咁樣。嗰個問題係你會得罪好多人㗎嘛？我覺得 Michael Jackson 都有好多爭議性嘅地方啊嘛。之後做咗啲咩啊？發生咩事啊？嗱，而家 C 朗就係有個問題喺度。即係當然啦，嗰單嘢都似有人屈佢啦。你上網都會睇到好多，其實 C 朗有啲負面新聞㗎嘛。有單性侵啊、強姦案啊，個女事主當然窮追猛打啦，都係為錢啦，似係。再加多啲呢啲嘢，或者嗰個咩 DJ 界龍心，佢會唔會又搞啲咩出嚟，跟住拖垮隻 game 咧咁樣？
老細個人喜好嚟嘅，呢、個一定㗎啦。即係上次都有講，其實因為 SNK 俾油王資金控制咗之後，佢哋就話佢哋就有創作自由咯。咁但係好明顯，而家見到就係冇咯咁樣。其實咧，作為格鬥 game 粉絲咧，我想知道嘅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例如話隻角色出咗，有啲咩新招，有咩改動，係咪？隻 game 除咗 online 好唔好之外，系統有啲乜嘢？會唔會有 story mode？嗰啲 UI 做得靚唔靚？我上網信唔信？我淨係想知啲嘢啫。其實佢哋一路喺度包裝緊咧，即係當時佢個發佈會個文啦，承諾咗有一個叫做 Episode of Sultan 啊，係 single player RPG mode 啊。呢個 Episode of Sultan 咧，隻 game 21號出啦，4日都唔到啦，零啊！我哋作為一個 game 嘅 fans 咧，呢一樣嘢零消息去公佈啊，係啦，或者另一樣嘢，你哋有冇聽過話原來製作組嗰邊已經承諾咗3年嘅 DLC，而嗰啲 DLC 角色係包含晒所有餓狼系列出現嘅角色啊？你有冇聽過呢個宣傳啊？冇啦，好明顯，因為我都係嗰日睇佢哋某個發佈會，突然間阿小田太子定唔知佢個助手喺度輕描淡寫，係啊，我哋咧已經 plan 咗3年嘅 DLC 㗎啦，30年嚟嗰啲角色咧，我哋都會加翻落去嘅咁樣。咁佢只不過喺個 stream 度同個主持傾下偈，突然間就爆出嚟喎。呢啲先係做廣告啊嘛！我唔想睇 ISO Speed 同兩個唔知乜鬼嘅拳王Terminator 傑斯定係 Matrix 傑斯喺度90年代 show 啊，或者點樣 C 朗打 DJ， 我唔想睇啲嘢。我想知道 DLC 角色即係 game 個發展係點樣 ，Episodes of Sultan 究竟係啲乜嘢？我哋 SNK fans 嬲，你外邊人嗱，你想多啲人知隻 game 係一件事啦。即係你諗下，其實嗰啲錢都係花喺第二啲地方。即係呢個就某個 streamer stream 餓狼傳說啦。即係好似阿樂英講話廣告好似做得好過 T 拳咁樣。我係一個餓狼嘅 fans，我去睇咧，嗰度抌天價請 ISO Speed， 呢邊係抌天價請 C 朗爆個煙花咁樣。睇你咩角度睇嗰個，即係佢點做嗰個廣告，係咯。錢我知油王係有錢，我知啲黑金多，我唔介意佢嗰啲錢後邊邊度嚟。但係你抌咁多錢喺嗰啲地方度，你不如整好啲個 UI 先。你睇下個 UI，個 UI 都係做得真係。你睇下你有啲字晒粒到一紮排開，你冇生氣，完全大嘅字同細嘅字同一個 font， 嗰啲 font 亂七，你睇呢個 font 就亂七八糟。你睇嗰啲嘢碌，我細細粒咁 RAM match、casual match。UI 啊呢個想整到好似漫畫效果咁樣，佢而家你後邊嗰啲嘢幾酷一件事啊！你睇下啲字細粒到一啲重量都冇，一玩具咁樣，跟住之後好啊，跟住佢撳 RAM match 啦，你睇下嗰個呢個 search pay， 你哋冇玩過拳王唔知呢嚿嘢直接喺拳王15度揼過嚟嘅，雖然係正，啲女角係正 ，BJ 都正。我從來我冇質疑嗰隻 SNK 嘅 design artwork， 大佬啊，一啲又唔 dynamic， 又冇誠意咧，啲字悶到，跟住同埋個概念唔好啊嘛。你入到 game 係冇得再轉角色㗎，你要喺呢個版度去轉你嘅角色同埋個設定，你入到係冇得再揀㗎啦。你要翻嚟呢一頁先可以揀你角色㗎。嗱，佢有個原因嘅，因為呢嚿嘢咧喺拳王15度揼過嚟嘅，拳王15你知係一隊你要揀3個人噶嘛，佢就會覺得你一定要揀定咗3個人啊，你唔可以做時轉啊，驚你揀人太麻煩啊嘛。喂，餓狼傳說得嗰15個角色，你入到去揀阻得幾多時間啊？你使乜用舊嗰個 UI 啊？擺到明就係懶啊！你話唔係喎，我而家 budget 好 tight 喎，隻 game 我緊水喎，我出住先，遲啲改得唔得啊？咁我情有可原啦，我聽到你咁樣講啱唔啱先？唔係啊嘛，大佬你嗰邊抌啲錢喺邊度啊 ？C 朗 ISO Speed 係咪先？龍心 DJ， 你話係嘅，搶眼球嘅，即係唔識嘅人可能都因為 C 朗去買下隻 game， 但係咧我哋識嗰啲人咧見到咁嘅 UI 啊，見到咁樣，你睇呢啲，你睇。即係佢呢個位，因為佢逼你要 register 呢條 team 啊嘛，咩 user information 啊嘛，跟住佢咪焗你即刻要咁樣揀咯。你睇下，即係你話唔係嘅，我而家 SNK 用財困嘅，係咪？我冇㗎油王，我就算拍到油王個碼頭。呢個係 Quick Select 嚟嘅，係 Quick Select 啫。哦，唔係佢有個 Two Play Mode， 有一個揀人版本嘅。係啦，咁但係你平時係接觸唔到嘅，
因為如果你開 rank mode 嘅話咧，你一定要喺呢個畫面嗰度咧 set 好晒你啲 parameter 咧，你先至可以跳入去嘅。嗰啲樣都唔靚咯，望落去。入邊真係好豆腐渣啊！即係嗰種用色啊！你睇下 monotone 到一個黑色底黃色點，即係嗰種 sharp 嗰種。喂，大佬啊，人哋隔離係咪黃色係餓狼系列嘅主色咧？就係今次先係咁樣咧。餓狼嘅主色應該係紅色咯，其實嚇係啦，係即係黃色又係嗰啲怪啲嘅。係嗰種廉價味道啊！我哋作為玩家嬲嘅地方，其實就係呢樣嘢咯。即係 gameplay 好靚啊！你入到去 gameplay，我覺得翻㗎，其實係啦。角色勝利畫面好求其啦，配音又少啦，好似得1到2個都冇啦。咁角色睇到嗰個格鬥 game 嗰啲人嘅 character 嘅互動㗎嘛？角色同角色中間互動都相對偏少啦。我哋呢啲人大咗，個人奄尖咗咧，即係打機睇得多咧，呢啲嘢就 feel 到咯。又話即係嗱呢方面我冇講，即係因為鐵拳8真係做得幾好嘅，所以我哋個胃口慣咗。你睇翻其他 game 咁咪覺得有比較嘅就係呢個嗱，我認同嘅。咁但係咧，你而家睇嘅其他 game 係一個所謂油王之金3年打造，佢係26年之後嘅續作啊嘛。即係嗱，你睇下呢個就係嗰個 one to play 選擇畫面咯。嗱，呢個餓狼傳統嚟嘅，即係即係話咧，佢哋會將啲角色咧嘅全新嘅畫面就擺晒喺度嘅。以前嘅餓狼傳說嚟話 Real Bout 咧，直情係所有角色咧搭埋一齊坐喺個酒吧嗰個背景嗰度，俾你揀嘅，係啦。咁呢個系列傳統嚟嘅，咁但係其實你睇到呢個位，你都覺得佢即係呢種嗰個感覺好 basic 啊，即係嗰種真係唔識講。咁講啦，因為即係餓狼始終唔係 SNK 嘅最主打項目，咁佢資源未必完全投放晒喺嗰度，佢可能已經係留翻啲資源準備緊拳王16噶啦，都唔定。嗱，我其實唔同意嘅，因為咧我就係覺得即係餓狼嘅歷史咧同拳王唔同嘅，拳王咧係 SNK 嘅搖錢樹咯，但係就從來都冇好好設計嘅隻 game， 係冇啊，其實。咁喺呢個世代嚟講，搖錢樹就係差唔多係佢公司最緊要嘅命脈，你冇得否認喎呢樣嘢。喺 SNK 做嗰班人嗰啲內部嗰啲心態咧，除咗拳王以外嘅 game 都係比較用心做咯。我舉個例子俾你聽啊，我最近睇翻啲舊 footage，拳王95你用 Clark， 佢咪有個攬人嘅必殺技掟上去咩 Argentina Breathbreaker 嘅。我話俾你聽，拳王95個 animation， 拳王02 UM 即係09年出嘅 animation 係一樣嘅。拳王就係隻好神奇嘅 game， 其他 game 3-5年會 update 成個 interface 啊，會 update 過啲 graphic 啊，會成。拳王如果你話佢念舊又好，搖傳說又好，佢每年就係出啲咧即食嘅同一個 graphic 用咗10幾年掠你水嘅。幾次95、96、97、98、99、02、2001、02、03、09，到11啦，中間仲有一隻叫做同埋 Sammy 一齊出嘅嗰隻 Battle Colossia 加埋15隻 game 啊，嗰啲 graphic 係一樣嘅，全部都係重用翻所有拳王系列嘅 graphic。由95年之後，其實冇任何 update 嘅，即係我哋細個以前唔識玩，我20零歲拳王，你聽我好似好反拳王咁啦。其實我拳王96開始玩，我玩咗隻 game 玩咗20幾年，而家叫做玩多咗 game， 睇多咗，諗多咗之後，其實我係俾 SNK 呃撚咗廿幾年咯。一隻咁撚冇誠意嘅 game， 我玩撚咗廿幾年咯，14集定15集係冇 upgrade 過啲 graphic， 每年就改少少就賣俾你，我就食咗呢樣嘢食咗10幾年，食屎食咗10幾年咁樣。咁所以餓狼傳說唔同，我第一集就91年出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93年唔係94年其實就 upgrade 咗一次啦，變做 Real Bout Fatal Fury 啦，叫做 RB 啦。咁跟住之後咧，喺99年佢哋再 upgrade 一次叫做 Marks of Wolf 年代叫做呢個系列咯，呢個系列係呢個系列嘅年代已經 update 咗3次，啲樣係唔同4次其實，因為 Marks of Wolf 嘅設計係都係 2D， 但係而家 City of the Wolf 已經係變咗 2.5D 嘅 3D model 咁樣，即係好壞一件事，即係你話靚唔靚係一件事，但係起碼一個系列出咗8集定7集，但係已經換咗3次 graphic。
即係比起拳王嗰種冇誠意咧，你 feel 到其實佢哋對其他 IP 咧做得好啲咯。嗱，拳王13我俾個肯定佢嘅，咁但係拳王13都呢個有機會再講啦，因為拳王13其實已經做咗個 update 咧，係最近 PC 版加翻個 rollback 咧曲咧。係改善翻嗰個。25年其實佢哋出咗個更新版本嘅，非常之差嘅。其實係45個褒貶不一啦，跟住280個負評嘅。咁原來咧，佢呢個版本咧個 rollback 咧都做到一撇屎咁樣嘅，係完全玩唔到嘅。咩 search 都冇嘅。咁佢哋其實已經出咗個公告，唔知4月中定4月尾咧 update 翻隻 game 同埋會改善翻嗰個 rollback 嘅。咁我 OK 嘅，最後 at least 咗隻 game 出嚟，跟住之後交 rollback 啊，而唔係好似 Bandai Namco 咁樣逼我哋要去玩模擬器先至可以有機會玩到 Tag2 或者係鐵拳5啊嗰啲咁慘嘅境況啦咁樣。咁所以餓狼錢係用得多，但係咧嗰個宣傳 campaign 咧，其實我覺得有啲唔到位咯。同埋我自己擔心就係一來網絡問題啦，二來呢啲咁嘅 UI 啊，嗰個單人模式啊，連影都冇啊，會唔會又 delay 又再 delay 啊咁樣咧？仲應承咗唔知4、5隻 DLC 啊咁樣。咁我唔知有啲嘢，即係當然錢係解決到個問題就應該解決到啦。咁但係如果佢哋搞到衰咗，連油王資金都踢走佢哋啦，咁大陸又冇行，因為其實咧，你知唔知喺2015年咧，俾油王資金收購之前咧，其實曾經大陸已經收購過 SNK 一次㗎啦。一救咗一次㗎啦，嗰陣時唔知樂視啊，即係最後都自己執 Q 埋嗰間電視公司咧，咁所以先輾轉再去到2016年咧，先至俾沙地阿拉伯油王去收購咗 SNK 96% 嘅股權咧，先至令到間公司就全資俾沙地阿拉伯嗰度擁有咯咁樣。嚟緊越嚟越多呢啲故事，因為沙地阿拉伯其實世界盃啊，咩世界盃啊 EWC 電競世界盃，電競世界盃其實佢哋總獎金出咗7000萬美金啦，佢哋自己本身個首都嗰度咧，其實都整緊一個叫做綜合嘅電玩城，好似啲主題樂園啊，跟住但係就係 promote 呢個電競啊嗰啲嘢。因為咁樣嘅，其實可能你唔知有冇睇到，其實啱之前即係呢個係題外話啦，可能之後再講啦。就係27年基本上已經決定係喺翻即係利雅得啊、正利德啊，即係佢哋首都啦。係利德第一屆電競奧林匹克會㗎啦，就係確認咗㗎啦，基本上。哦，即係佢哋會直情搬過去擺，係啦，2027年。哦，係啊，嗰度仲好似話有個龍珠館添啊，即係有個龍珠紀念館係會有晒所有龍珠嘅即係個龍珠嘅主題公園啦，係啊。所以佢嗰度只會越搞越大咯。係啊，我哋可能過咗幾年，我哋組團去唔係日本啊，我都有興趣去嘅，我都有興趣。我都有啲興趣去嗰度啊。即係去一次，其實唔係好貴嘅啫嘛，係嘛？嗰啲機票住宿嗰啲，一地方大，唔平又唔係話好貴咯，可能同去美國 EVO 差唔多啦，我估係可能組團又會平啲嘅，到時又再算啦，係。如果有機會阿 Max 講得啱啊！我而家諗翻起就係啦，拳王14同15嗰個戴耳機嗰個主角，咪就係嗰啲大陸小屁孩咯。信影啊，咪遊戲王加咩啊？我唔識講啊！嗰啲大陸小屁孩嗰啲男主角咯，係啊，所以撲街係有原因嘅，隻 game 應該係啦，應該係因為大陸老闆所以出個小屁孩。係個師弟睡魔，仲有個師弟係啊，嗰個攬枕頭嗰個靜態 OK 嘅，係嘛咁啊係咯，餓狼個鞭策到呢度啦，咁啊過幾日就出噶啦，咁啊我小弟都會玩下咁樣，希望睇下香港搞下有冇引啲 group 出嚟啦咁樣。